影響到嗰隻手咧就痛到咧痹住扯住啊！遞高嗰陣時咧都扯住好痛好辛苦。咁而家做完之後咧，嗰隻手咧就鬆好多啦而家。我姓文嘅，有陣時咧就搬啲重嘢咧，近個肩胛位嗰度咧就覺得開始有啲痛，痛到咧好似俾釘釘住喺個肩胛位嗰度。睇過中醫針灸拔罐啦，又睇過鐵打骨醫喎。但係都唔得啊！痛嗰個幾個月，瘦咗成10幾磅啊，痛到真係頂唔順。收尾家姐就介紹我嚟咁樣痛唔痛？痛㗎。總之就算唔係幾喐佢咧，都痛嘅。嗰個療程咧就唔痛嘅，即係冇我想象中個以為話即係整到好痛啊，其實就唔痛嘅。針對我個背脊同埋嗰個肩胛位嗰個痛症咧，整完之後咧就個人都好舒服。做咗2個月到就差唔多好翻晒咯。真心推薦俾大家。